啊！今日終於見到獅子大集會大餐啊！今日一家佬啊，食一隻斑馬，嗰隻斑馬就係我哋第一日嚟睇嗰隻斑馬冇咗啦。或者我同斑馬傾掂咗啊，約佢哋獅子出嚟啊，終於俾我哋睇到咗啊！犧牲一個斑馬，睇到成班嘅獅子。我飲茶自己沖嘅 ，OK 啊！敬請留意下一集。Yeah, folks, let's enjoy the tea with 20 past 8. OK， 呢一個山卡拉嘅地方啊，係跨馬里丹尼，一個hotel嚟嘅，獨市生意嘅，都應該係太多人咗啊！呢度嘅服務啊，唔係咁理想啦嚇。你睇下呢個，但係早餐都幾好食啊！啊，你睇下呢個蘇媽係嗰啲咩嘢啊？阿達屋啊，阿達竹仔一支一支嚟嘅，全部都係用呢啲嘅。都如果你一支火柴一吸落去啊，一着火啊，應該係成間去咗。你冇講呢度我哋嘅 hotel 嚟嘅，咧我哋嘅 hotel，我哋住嘅呢度。1133就係我 hotel 嚟嘅呢度，我哋間房喺住呢度。都我哋愛入去睇獅子大象就係嗰度入啊，前面嗰度啫。咁啊位置咗嘅，而家入去行落去。大概4公里咁樣就有獅子、大笨象、蘇媽豹有得睇。4公里，4公里嘅車程差唔多係1個鐘頭，因為行好慢嘅啲 off-road 路嚟嘅。我哋今日又係3個鐘啊！係啊，佢都講咗啊嘛，4公里1個鐘頭，即係講咧大概一行係10至到15 km 嘅速度。OK， 敬請留意下一站，拜拜。133唔係31111。OK。前方的路迷雾茫茫，但我心中充满希望。甩开那些沉重过往。